嘅導演、編劇黃浩然。另外最重要啦，就係今日大家期待見到嘅 Tanya。係啦，我哋不如俾阿 Tanya 打下招呼先啦。Hello， 大家好，多謝大家今日嚟支持，我係陳紀晴 Tanya。大家睇完覺得點咧？好睇，好睇係嘛？導演都喺度，好睇。多謝。喂，咁咧，我哋第一個問題當然就問下你先啦。咦，今次我哋大家見證你第一次喺大銀幕嘅演出咧，咁俾我哋分享下你喺拍攝嘅期間有啲咩特別嘅經歷或者咩趣事啊？好 ，thank you。咁其實今次係我第一次拍攝啦，我好記得咧，我哋嗰陣係成大班人山長水遠入到大圍嘅嗰個 camping site 嗰度，大埔嘅一個 camping site 嗰度咧去進行呢個拍攝，同埋好慶幸都係一個群體嘅一個戲啦，我參與嗰部分，咁就係有好多女仔一齊啊，咁我哋無論係 on screen 定 off screen 咧，都係喺度 chit chat 緊啊，因為咁啱嗰個戲就係要有一種好似朋友聚集一齊嘅嗰個感覺，咁我都好開心係可以喺 Vans 同小野 kiss 之前嗰 part 咧，就係幫助佢一齊去促進佢哋嗰個關係，所以今次嘅拍攝都係非常之難忘嘅。喺冬天拍嘅喎，你着夏天衫。係啊，嗰陣係12月，咁我就係長期都有件毛毛褸喺度，即係一可以着得嘅時候就即刻笠翻住先。同埋咁啱，因為嗰個環境都係一個 camping site，咁有啲又好好食嘅嘢啦。我記得我哋一齊搏雞啊嗰一幕啦，跟住有啲燒菠蘿啊、燒嘢、雜菜啊咁樣，所以大家都係暖粒粒咁樣嘅。我嗰次其實即係對我嚟講，我未拍過戲之前嗰場係即係我最擔心嘅一場嚟嘅，係啦，因為嗰場戲係最多演員，即係最多人。咁其實越多人就拍攝越嘥時間，越嘥即係越難控制啦，因為越多人就咁但係最後個出嚟嘅效果好好咯，係啦，咁因為就係頭先所講啦，即係當所有演員集合埋一齊之後，咁其實我哋 brief 咗佢哋，即係佢哋每一個人喺嗰間，因為佢哋係做同事㗎嘛，咁佢哋喺嗰間公司度，雖然你哋睇嘅時候你哋係冇呢個資料嘅，但係其實佢哋每一個人都會係有一個崗位㗎咯，喺嗰間公司度。我好記得我係做呢個 top sales 啊，係啊，有一個少少嘅人設，我就係呢個 top sales 啊，因為 Vans 係我嘅上司，咁但係我身為其實佢嘅下屬咧，我又同佢打好一個好好嘅關係，我又會你哋幾時？小野幾時到啊？係咪男主角要嚟啦？係咪你嘅戀愛要嚟啦？咁樣，但我身為下屬，我應該會擔心上司嘛。但我又係嗰啲橫衝直撞，覺得冇乜所謂嘅。係啦，所以點解 Tanya 坐個位係坐喺 Vans 隔離？係啦，因為佢係佢哋公司嘅 top sales 係啦。咁其實佢對面有另外一個演員係阿 Christy 做嗰個，其實就係佢嘅，即係我哋會設定晒所有嘢，就係佢嘅對手咯。即係佢係排第2嗰個 sales，咁所以佢哋兩個係一個敵對嘅關係。即係我哋係會 set 晒呢啲嘢，等我哋知道，即係同每一個演員嘅時候係會有啲咩互動。即係我可能同某個人會特別 friend，我同某個人係唔 OK 嘅，係啦。咁佢哋做起上嚟嘅時候會容易啲，係啦。咁我哋基本上嗰日成個下晝至黃昏就係促進佢哋大家一齊傾偈啊，知道自己喺公司嘅角色啊。跟住猛咁玩啊咁咯，咁所以你見到到最後嘅時候，佢哋係真係好似玩緊㗎，我覺得係真係似同一班同事喺嗰度，即係 team building 啊咁樣，因為佢哋係真係已經玩咗幾個鐘啦。即係我記得嗰陣時係拍到去第2朝，即係一個凌晨時段㗎，所以真係我覺得。拍戲咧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即係同平時可能表演啊或者做舞台劇好多呢啲唔同嘅嘢都係拍電影咧都係好唔同咯。因為嗰日個 schedule 係拍攝嘅 schedule 嘅前後係同你哋睇戲係相反嘅，即係我哋係先拍咗第2朝分手嗰啲嘢先，係啦，然之後跟住先拍夜晚，
但係你哋睇嘅時候係睇咗夜晚嗰啲嘢先，跟住先拍，即係先睇第二朝分手。我哋係調轉嘅拍嘅時候。呢個我都唔知。係啊，因為我哋應該係開3-4點晏晝3-4點，跟住夜晚就係咯，嗰晚應該係都係3-4點收工。係。喂，咁我問下導演先，點解會揀嗰個地方去拍攝咧？同埋就係今次嗰個拍攝拍到個個都咁靚喎。我中意呢套戲咧係靚人、靚景、靚音樂，仲有靚嘢食。係啦，嗱，第二個問題問你會肥咗幾磅，不過先回答咗點解揀嗰個地方去拍攝嘅咧？其實我哋諗過好多個地方嘅，即係嗰場 team building， 我哋叫野炊 team building。我哋甚至諗過喺黃金海岸有一個根本係唔係一個正式沙灘嘅地方。咁嗰度冇救生員冇成，但係個沙灘好靚，同埋有一條小溪喺後邊。咁但係嗰度個問題係真係咩都冇。咁我哋如果要喺嗰度拍嘢 set 燈嘅時候，就即係要有發電車。咁有發電車唔係錢，唔單止係錢嘅問題啦。另外一個就係架發電車會好嘈，跟住收唔到音啦。咁各式各樣咯。咁所以到最後都係要接受，即係去翻我哋而家去嗰個 camp 係真係一個 formal 嘅 campsite，即係大家都可以去租。咁嗰度有晒好 OK 嘅廁所啦，係咯。即係呢個其實對所有演員以至到幕後都係好重要嘅咯。即係雖然你哋可能對你哋嚟講，你哋會覺得拍戲嗰笪地方最緊要靚咯，係啦。但係對我哋嚟講，嗰度唔係靚就得㗎咯，係啦。仲有好多 logistical 嘅嘢要搞掂咯。即係譬如嗰度係廁所好差嘅，係啦，或者附近係完全買唔到飯食嘅。咁其實呢啲係會令到所有 involve 嘅人都即係嗰日會好唔開心㗎。喂，我好奇問咧，係咪啊導演你同阿 Tanya 合作咗今次之後咧，之後就揾佢去主演呢一個嘅愛情相對論？係，咁絕對係嘅，呢個絕對係，因為同嗰日拍攝之前，我係完全唔識 Tanya 㗎啦，係啦，我淨係一路都同嗰陣時你嘅經理人傾，係啦，咁佢嚟到咁做咗第一次合作咗第一次之後，咁知道佢個能力喺邊度啦，係啦，咁然之後。亦都係因為下一套戲其實啲角色全部都係要大學生，即係其實個古仔根本係大學生嘅古仔咯。咁我哋即係雖然香港好興揾60歲扮40歲，係啦，或者即係40歲扮20歲，係啦。但係我唔中意咯，係啦。咁所以我就想揾翻啲係真係嗰個年齡嘅人去做翻嗰啲年齡嘅角色咯。咁所以咁好明顯啦，啱啱合作過，係啦。咁同埋唔單止係 Tanya。本身即係作為一個演員，係啦，即係做唔做到個角色咯？就係嗰次合作過之後，我發現一樣嘢就係 Tanya 係有好強嘅 fans 嘅網絡，咁即係即係提供咗好多其他嘅 support 咯。係啦，因為係講真嘅，即係 casting 唔係即係話咁簡單，佢好唔好戲啊，佢靚唔靚啊？係啦，或者佢片酬幾多啊？或者佢有冇期？即係呢啲固然之係啦，係咪？佢冇期咁都嚟唔到。但係其實仲有好多嘢嘅，即係譬如有啲演員你同佢合作過之後，原來套戲上畫嘅時候，佢係完全唔會幫你宣傳㗎咯。係啦，佢會其他演員個個都好努力嚟宣傳，但係佢就永遠都話唔得閒，而你知佢根本唔係有戲拍緊嘅咯。係啦，咁即係呢，譬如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其實我哋再拍戲嘅時候，即使個角色啱，我哋都會覺得，喂，上畫嘅時候佢唔會幫你手嘅喎，係啊，咁呢啲都會係，即係仲有好多呢啲嘢會影響到，即係你 cast 一個演員咯，即係唔係就咁靚唔靚，好唔好戲，係啦，得唔得閒，幾多錢咁簡單，又靚又好戲啦，係導演對啲愛情相對論嘅合作。係，都好多謝導演再次邀請我去拍《愛情相對論》啦。咁《愛情相對論》就係下年就會可以上映到啦。應該5、6月上。下年嘅5、6月上映。咁拍《愛情相對論》其實我好開心啊，因為我一路對即係拍一啲學生題材嘅戲我都好有興趣，仲要係愛情喎，即係細細個就係睇開呢一類型嘅 drama 啦，同埋加上係同510同埋阿 Carol 有一啲好姊妹咁樣嘅一啲場次，咁
咁我都係好開心，好似成班女仔一齊喺度玩咁樣。同埋愛情相對論其實係講緊一個測驗啦，一個關於學生同學生之間嘅一個配對故事。咁我自己對呢個，首先之前都出咗呢個六度相隔理論啦，咁而家到愛情相對論啦，其實都係講緊類似人與人之間嘅嗰個 connection 啊，究竟佢哋點解會咁有默契啊，或者佢哋係咯會成日撞到大家咁樣，呢啲小故事我都係好中意嘅。加上我嘅角色就係叫做 Anna， 就係 Tanya Anna， 佢係好似嘅咁樣。咁呢個角色佢係一個幾可愛啊，我覺得都係一個幾活潑嘅女仔，同埋佢係幾貪靚，佢係長期都有一個小 props 嘅，咁到時大家就應該會知道係咩嚟㗎啦。係期待下年嘅上映。可以問兩條 ，OK？ 有冇朋友係啦？咁我數3聲，就快舉手，1、2、3。係啦，我見到呢一位女士，好，經理話一條啊，經理話一條問題咋？一條咋 ，OK， 就係你啦，我傳個咪俾你，就係你。恭喜咗 Tanya 有呢個機會，同埋之後有機會玩即係拍愛情相對論先啦。跟住然之後想問下 Tanya 就係你覺得自己會中意做一個本身同你性格相似嘅角色多啲，定係做一個同你性格唔同可以體驗其他唔同性格嘅角色多啲？哇！呢個問題好好。Thank you。我覺得我自己會想做同自己性格唔似嘅角色，即係好似可以體驗下嗰個角色會點樣諗嘢嘅咧，跟住可能自己 study 嗰個 character 嘅時候又會多啲諗法。同埋我發現成日睇啲戲，即係我係除咗都好中意一啲 rom-com 啊，即係輕鬆都市嘅愛情片之外，我都好中意睇一啲比較驚慄少少嘅戲啦。咁我相信驚慄應該同我係唔似嘅，我唔會做啲好恐怖嘅嘢。係咯，都有好多角色都好想嘗試。Thank you。好，係咪即係一個